咪就係靚嘅香港。好快就行到落嚟東段嘅尾部啦，呢個就係東段嘅尾部啦。影出去就係啟德郵輪碼頭啦，睇下個天幾藍幾靚。上面就係天橋，橋底下咧都畫咗嗰個 graffiti 喎，睇下啊，同海係有關係嘅，珊瑚啦、海馬啦、水母啦，幾咁靚！你睇下隻水母，珊瑚旁邊梗係海馬啦。隔離都有㗎，你睇呢邊，雙影成趣啊，對聯咁㗎，平衡兩邊。嚟到呢一邊係另外一個出口嚟㗎。呢個天幾藍，好靚啊！有冇發覺原來維港係咁靚㗎？地下仿木膠板，方便狗仔嚟玩啊！睇下幾靚，呢個就係維港嘅景色啦，東海岸。呢個就係維港東海岸嘅景色啦，睇下幾靚！唉，遊艇啊，點解你咁自由自在㗎？渡輪都出發啦，2架添啊！凳俾大家喺度休憩㗎，坐下喺度望下個海，幾舒服啊！感受下先。天藍到，呢個標誌係咩咧？係咁樣啊，好靚啊！睇下先，
呢度有個路標，睇下，原來全部都有路標㗎。嗱，呢個指示咧就係寫咗東岸板道 East Coast Boardwalk。呢度有個路標咧，1 km 就去到北角東岸公園，跟住2 km 咧，你就會去到銅鑼灣嘅避風塘喎。3 km 咧就可以去到灣仔嘅海濱呢一邊啊，遠啲啊。9 km 就去到堅尼地城海濱。呢條好似絲帶一樣咁嘅樣嘅海浪線，太靚啦！呢個藍色好 match 個海啊！你唔會覺得好凍，你覺得好涼爽，有少少陽光，又唔會曬喎。哇！沿途上要坐嘅凳多到啊，你唔會覺得攰咯，大把地方俾你坐啊，涼住海風，舒適。哦，又有一架渡輪啦，俾大家喺度休息嘅。呢啲春石凳咧，曬唔到太陽嘅話，應該都會好涼快嘅。好靚啊！呢個綠色㗎，幾靚。成個打卡嘅海景啊！橋墩下邊嘅海底生物圖案，有幅畫添啊，橋底。成日人都忍唔住喺度爬。第一個橋墩下邊嘅畫係譚公誕啊，你睇下。啲畫真係畫得好靚啊！
呢個好似係雨聲啊！